Hello，大家好。咁咧，我已經 NG 咗多次啦。咁咧，今日係想講 update 啦，係啦。咁就同翻阿 Potato Mandy，即係 Mandy 講翻聲 sorry 先。今日冇得閒，所以聽日先寄到。我今日已經收到你嘅錢啦，所以聽日先寄到啲貨俾你。咁咧，再同翻 Lucky Draw 嘅大獎同埋二獎得主講翻聲唔好意思啦，都係因為今日唔得閒，所以聽日先寄到，大概星期2至3左右會收到㗎啦。咁咧跟住就我講咧就係 sell 嘢先啦，update 下啲 sell 嘅先。咁我呢條片唔係 sell 嘢，係講翻啲 sell 嘅 rules 啦。咁而家咧逢親買我 cream deco cream 或者黏土嘅人咧，就要加4蚊郵費嘅，即係100g 以上啦，就要加4蚊郵費，因為比較重一啲。咁20蚊包郵㗎嘛，咁如果你買黏土或者 deco cream 個25蚊咧，都要加2蚊郵費，因為都係太重啦，都要加2蚊嘅。咁其實嗰啲一切照舊嘅啫。咁再講講啦，如果寄錢嘅朋友們咧，就要你哋俾地址我先會，即係你俾地址我先會再俾地址你，因為先有問題啦，即係我驚人呃地址，所以你哋俾咗地址我先會俾我地址你嘅，咁都係一個保證啦。咁其實我覺得即係我唔會走數啦，我係唔會走數嘅，咁放心啦，你俾咗地址我都唔會泄露出嚟啦，即使你起單我都唔會泄露出嚟。咁咧。當然最好冇起嘅單啦。咁面交方面之前我都講過㗎啦，咁輕鐵、西鐵都得嘅。咁其實郵寄方面呢，譬如啦，郵寄方面可能遲啲。即係如果面交呢，就約時間啦。咁但係如果寄錢俾我嘅人呢，如果我要寄貨，可能要隔1日先得，因為我其實如果知我地址人都知道我其實係住比較偏僻嘅地方啦，咁之後咧附近係冇郵筒啦，咁屋企都唔會長期有公文袋同埋郵票呢兩樣嘢啦，咁所以往往都去郵局嘅，咁郵局咧都係一定要搭車去嘅，咁所以咧就要一啲時間啦，咁未必即日可以寄翻俾你，可能隔1日甚至2日，咁但我會同你講噶啦，當然，仲有而家 YouTube 都廢廢地嘅個郵箱啊，個郵箱廢廢地好亂啊，搞到我係啦，同其他 seller 一樣。咁咧，所以我歡迎大家 WhatsApp 我或者打電話都得嘅。如果冇 WhatsApp 嘅朋友，咁打電話都得嘅。但係電話同埋 WhatsApp 方面就都係 inbox 問法我攞啦，即係 private message。咁就因為係咯，私隱嚟㗎嘛 ，private 嚟㗎嘛。好 private 嘅，其實電話地址呢啲好 private，大家都知㗎啦。仲有咧，好窒添嚟㗎。再講翻啦，而家其實咧，如果你買我黏土 cream 或者雪糕粉啊嗰啲，我一定會 double 嘅包裝嘅，因為驚漏啊。之前有個 buyer 就話啲 cream 跌晒出嚟啊，咁所以我盡量防止呢個情況出現，我就會 double 嘅包裝方面係 double 嘅。係咯，希望唔會爆翻出嚟，因為我發覺有啲郵差都幾粗魯下，會抌嚟抌去啊咁樣咯。咁其實我自問我自己 pack 嘢都 pack 得好整齊㗎啦，係啦，都係好多嘅包裝啦。雖然喺環保方面呢，有少少浪費，但係其實膠袋啲啪袋呢，我希望大家都可以即係呢啲呢，我都希望大家可以循環再用啦，咁唔需要抌嘅。咁譬如人哋同我 change gift 嘅時候，我都會留翻啲膠袋㗎，真係。咁就都4分鐘啦 ，update up 咗4分鐘啦，語無倫次，唔好意思啊。咁係咯，講拜拜啦，拜拜。